我係 Bessie，我係阿 John，我係人，我係飲者。話說尋日咧就出咗呢個DSE 英文課口試第一日嘅題目啦。係咯，咁快就考啊！係啦，好快就已經開始啦，都有好多人討論啦。就係呢個題目好得意喎，就係講兩餸飯。This rice 係佢係 two dish rice，即係有個formal嘅名。係啦，佢就用 two dish 嚟形容呢個兩餸飯啦。咁就係問下啲考生咧，到底點解兩餸飯會即係咁受歡迎啦，同埋叫佢哋講下點樣 promote 兩餸飯啊？大家有冇食過兩餸飯？有嘅，有冇食過啊？佢個題目係真係有問佢哋有冇食過。哦 Have you ever eaten two dish rice？好有趣喎！而家啲 speaking 題目係啊，同埋佢好似即係講到兩餸飯係一個香港特色咁樣，即係問佢哋點樣同呢啲遊客去介紹兩餸飯，變咗旅遊及款待科嘅，都係要有少少諗嘅嘢咯，都有少少似。唔係嘅，你唔想你都可以同佢講呢樣嘢。你話呢樣嘢唔值得 recommend 嘅咁樣，唔介紹，不推薦你去食嘅喎。咁以前嗰啲題目又係點嘅咧？已經唔係好記得咯。係，其實咧，我頭先都諗唔起自己考 DSE 嘅時候考過啲咩題目啦。不過啱啱咧睇翻以前咧，原來無論 A level 定 DSE 咧，都有啲幾得意嘅題目喎。不如我哋重溫少少啊。我印象中覺得好似係即係中文口試好似得意啲或者有趣啲咁。我哋揾一啲中文口試嘅題目啦，咁睇翻97年會考咧都幾有挑戰性嘅喎。佢其中有一題咧就係問你點樣先係不枉此生。喂，攞命喎呢個呢個，即係點解係嗰年去人生問呢句命題係嘛？即係可能真係同個時代真係好有關係，即係反映當時啲人喺度諗緊啲咩嘢。係咪一個終結咧？覺得係啲老師諗啊，你咪去到世紀末㗎嘛，真係有啲世紀末風情嘅呢啲，點樣不枉此生喎？跟住仲有咧問你，如果你有能力去除人性嘅兩個缺點，你會去除邊兩個？首先嗰啲係咪缺點先？即係譬如你係即係好有野心咁樣，係啊，即係好想，譬如好想改變世界咁樣，係咪？咁可能太貪心啊，或者你自己識諗唔識做咁樣。咁但係呢個係咪你務實啲就會好啲咧？咁樣即係佢究竟佢想除去嗰個其實係啲乜嘢咧？咁樣，即係好似好得意咁樣。都好難，其實係啦，要諗人性有咩缺點，又要諗除唔除佢好咁樣。跟住仲有一個係就係話，如果喺97年7月1號，你要將一樣嘢放喺時光錦囊裡面，去到2047年先打開嘅，咁你認為放乜嘢係最有意義咧？哇！呢個真係好有時代特色啊！即係佢1997年嘅時候，好似係一個時代一個好大嘅轉變咁樣。咁然後2047就係即係嗰陣時講緊50年不變啊嗰啲啊，即係去到嗰個時候。即係呢個係啦，即係而家我哋都咩嘅，會聽到人講，即係邊度會擺啲咩嘢入去個時間囊裏邊啊，咁樣都仲有呢樣嘢嘅。但係即係喺嗰個時候特別，即係係咪好興啊？90年代，因為我記得我中學好似都係有一個時間囊，學校都有個時間囊，係啊，咁都係90年代嗰陣時 set up 嘅。但係究竟係啲乜嘢？即係個個覺得啊，即係會擺喺嗰度封塵啦，其實係咁。但係你覺得係都會有意思佢，好似就係想問緊呢啲嘢，即係唔係封塵咩？封塵保存即係好保存封存住啊嘛，archive 咗即係真空噶嘛，嗰啲時間囊係如果鎖得好嘅話係有趣。即係我就記得以前係有啲人係會擺一份即係某一日嘅幾份報紙咁樣，有啲咧就係可能喺其實都係一啲物件嚟咯，即係對於嗰個組織或者嗰班人嘅某個時候喺嗰個時候係特別有意義嘅一啲嘢咁樣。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而家唔係答題啊嘛，即係我可以分析點解會諗呢啲問題，即係譬如有一個，假如香港冇電視嘅話，即係市民嘅生活會有啲咩唔同？咁呢個其實就係呢個係我哋而家唔會問嘅問題。係啊，反映到嗰個年代嘅娛樂。已經冇人睇電視㗎啦，其實係依家覺得冇電視都冇乜所謂。冇乜我都有啲朋友屋企係冇電視。但係喺即係80-90年代嘅時候，電視呢樣嘢真係喺香港社會裏邊好緊要啊嘛，真係。係。所以而家係要轉做，如果冇 IG 有咩影響？冇手機啦。冇手機，冇冇 IG 咯。
咁我睇下2000年代嘅題目啦。哇！一跳跳啊！係啊，就去到10年咁係啊啊。去到2009年啊，哇勁啦！呢個係一個即係個人短講嘅題目啦，即係唔使討論嘅，就咁問你你自己講一段時間咁樣。我即係自因為你吹一輪咁樣。你已經係化石啊！你所以你我嚟講嘅係啊，咁佢個題目就係水火人。哇！呢個冇啦好難喎。咁虛啊，唔係抽係啊，象咩？水火人即係好似 FF2 個冰火佬咁樣。就係3個單字。都唔知佢想唔即係佢又唔係一個問題咧，即係點樣講咧？嗰個考試即係話係點樣樣㗎？係因為係關個題型，即係考試個方面。自由題啊，呢個應該係係啊，嗰陣時係要你類似 prep 10分鐘，跟住你就住呢個題目吹大概3分鐘咁樣，印象中係。哇！但係都好難，我第一時間係諗到嗰啲咩屬火啊，咩係啊，我第一樣嘢都係諗到呢樣嘢，係啊，五行欠火。係咯，但係唔識嗰啲喎。水火人啊，好似動漫嘅可以。係啊，啲嘢嗰啲水之呼吸。係咪要即刻諗一個小説故事咁樣咧？即係你可以用小説咯，你自由聯想咯。但係有啲人可能係會講一輪哲學嘢咁。係啊。Hello， 係咪一直有睇開低聲道嘅呢？其實我哋只係由幾個人營運嘅小平台嚟嘅啫。如果你中意嘅話，就課金支持下我哋啦。跟住呢，仲有一題都幾得意，就係天堂，就咁一個詞。即係天堂任咁樣天堂咯。係啊，咁你就要睇下點樣答啦。都唔知，即係可能講下你。如果我去考，我實講任天堂嘅啫，我性有關。嗱，佢就係想問你啦，即係你考官已經呆咗。即係你覺得咩係天堂？我最中意玩咧就係 Pokemon，幾搞笑。跟住仲有一個題目啦，就係飛，放飛，係就咁飛。你加咗個放字，人哋冇放飛自我。你攞一個字嚟發揮啊嘛。係啊，咁你點講都得啊。放飛你再加放飛箭、放飛劍、放飛機、放飛鏢、放飛箭。所以似乎當年就已經係比較自由發揮咁樣嘅。係嗰幾題。係啦，其實係特別幾題啦，但係小組討論咧都得意嘅。好正喎！係啊，有一題就係話，以下邊一樣最能夠反映香港人嘅特性咧？第一就係愛美啦，第二就係貪食啦，係啊，貪食啦。中意食嘢。第三就係愛賭博。賭錢。香港人嘅特愛美，香港人嘅特色。係咯。我唔覺得香港人愛美喎。同其他地方比都唔好愛美，我覺得。但係中意打麻雀係咪？中意食嘢咯。喂，其實香港人係咪特別愛賭博啊？係中意打麻雀嘅喎。即係唔一定係，唔係一定係因為賭博嘅。我覺得。馬會咯，六合彩，但係你唔覺得？但係好多啲人中意啊嘛。有好勁嘅賭博文化。點解佢會貪吃呢三個咧？貪吃係啊，即係中意食嘢咯。中意食嘢係嘅。乜嘢嘢嘴尖喎，無論得時不得時都食嘢。所以咪好多 foodie 咯，依家我哋。係啊。跟住仲有一題就係即係另一題小組討論啦，就係香港人醜陋嗎？呢個醜陋的香港人嚟㗎。好尖鋭啊！我覺得。好尖鋭，喂，佢上面有頭先嗰題有愛美喎，呢個醜陋，好大對比。就係因為醜陋所以先愛美。即係同97頭先嗰紮題目好唔同喎，唔同啊，個感覺好唔同。咁啊，如果再之後啲咧？再之後就 DSE 咯，唔係會考喎，唔係 A-level 喎。再之後咧就跳到去2013年嘅 DSE 啦。開始近啦。咁去到2013年 DSE 咧，就其中一題係問：假設人類科研成功，可以研發下列其中一樣物件啦，你認為邊一樣對於人類嘅生活係最有意義嘅咧？第一係長生不老丹，第二係隨意縮小高，第三係永恆記憶丸。我個畫面係有哆啦 A 夢嗰個。係啊，我都有。長生不老丹咁樣。好搞笑。拎出嚟啲法寶。長生不老丹唔使科研成功啊，不嬲都有㗎啦，有咗秦始皇嗰啲。係啲好古老嘅嘢，唔需要科研，唔需要科研啫。你需要個煉丹爐就已經得啦，係啊。但係都，我覺得縮小高有乜用咧？我淨係諗到可以縮小自己，跟住去偷上飛機咯，然後去旅行。
但係你縮少咗，你要諗下，你縮少咗，你好耐都去唔到機場嘅。去機場入口先至查自己係咪可以放翻大咧？隨意唔知喎。但係佢得縮小高冇放大大劑啊咁樣。但係長生不老丹同永恆記憶院都唔係幾好喎。永恆記憶院好似好恐怖。都係折磨嚟嘅喎，其實。係啊，永恆你有啲嘢係想永恆唔好記得佢啊嘛，其實。係咯。可能相反嘅嘢，即係可以永恆忘記某啲嘢咧，可能仲偉大嘅。咁就好啦，係啦，係，所以都唔知啊，可能我會揀縮小高咯，雖然唔知我哋做乜。都唔係嘅，可能唔係縮小自己啊嘛，可以縮小一啲。哦，係喎，咁就可以搭 Hong Kong Express 啦。咁譬如你買咗啲嘢，咁咪可以即刻縮小，可以係喎，好啱搭係喎，唔一定自己食嘅喎。好好啊呢個，跟住仲有一題好實用㗎，佢就係話學校為中五學生開設一門實用嘅科目，以下邊兩樣應該納入其中咧？兩樣喎，就係有煮食、洗燙、打掃同埋針黹。燙衫掃地。我覺得煮食同打掃咯。同意。係咯，都幾必須啊呢兩樣嘢。都係嘅，都係。洗燙你最多臭啲咯，個人。唔使學校嚟搞啦。呢個題目咧，假設咗咧，中五嘅學生咧，一般係唔識煮食同埋做其他嗰啲嘢嘅。喂，跟住係。我嗰年 DSE 喎，跟住咧就係2016年嘅 DSE 啦，就有人生百味紛陳，複雜多變，你會用咩味道去形容香港學生嘅高中生活咧？咪有一條咩無味之味，我諗呢個咩？唔係啊，有一條作文，係一條唔知咩作文。我之前嗰幾年嘅，即係玩咩，即係又係類似呢一類嘅問題咯。但下面嗰條得意啲喎，我唔想答呢條。哦，好啊，下一題啦，咁問你，以下邊一樣最能夠象徵父母？係啦，木、水同埋土啊。喂，佢係講緊父母 in general 定係你嘅父母啊？其實應該 in general 係啊。又係木水土，又係頭先講咩水火人，上次係啦，今次木水土。所以個人變咗父母啦。覺得個父母好老土嘅，好老土啊嘛。同埋一碌木咁。仲有下一題，其實都幾適合依家嘅，就係話如果為咗令香港人反思依家嘅生活方式啦，以下邊一樣最值得提倡咧？咁咧就係無手機日啦、素食日啦，同埋無私家車日。哇！呢個好似係即係禁食咁樣喎，即係拎走嗰樣嘢，然之後睇下你係啊，大齋期啊呢個係。無私家車應該唔係好可行喎，唔知香港可行喎，我覺得私家車喎，其實好多時都唔係必須咯，我哋啲交通都幾方便。咁咪反思唔到嘅有啊。係啦，所以我揀無手機日啦。素食日都，但係執行唔到喎，無手機日。唔係嘅，依家都興㗎嘛，之前話。對好多人，即係喺日常生活裏邊好唔容易。我諗翻，其實呢個同97年嘅香港沒有電視我睇咗幾次啊。係喎，係啊！假如香港沒有手機，係喎，生活方式。好啊，咁咧再跳落去咧，就係好近啦，就係18年嘅 DSE 考試啦。呢題都係有趣嘅，佢就係話，邊個考嘅咧？如果一日唔知咧，佢就話如果一日咧由24個鐘咧加到27個鐘，即係多咗3個鐘啦。你覺得香港人嘅生活會更加好定更加衰咧？我覺得 depends on。喂，即係佢嘅意思係我哋嗰3個鐘行慢咗3個鐘係咪？嗰3個鐘係翻工定係放假咯？如果多3個鐘翻工，可能就更壞，係更壞。我諗有條題目係話咩？係男女校同埋男校定女校咯？邊樣好啲？係啊，邊樣好啲？邊樣嘅中學生活？但係呢個都好 common，好多人都會問嘅問題，其實都係。你係讀男校啊 Jonathan 讀男校。係少林寺咯，少林寺呢個我爸嘅講法。男女校，我都係。你係男女校，我係男女校。我係屬於嗰啲想像唔到齋校，即係淨係得男生，即係會係咩情況？其實都係咁嘅，都係咁嘅啫。但可能會 friend 啲咯，係會 close 啲，係咯，啲係會好有趣。即係你畢咗業好耐，但係同一個人唔係好熟，但係你見翻佢嘅時候，你會覺得好似有一種 connection。
都係會覺得係。就係兄弟情啦。少少。好啦，咁係咯，之後唔知有咩有趣嘅題目。係唔知今日會有咩題目？係好似即係一直咁樣考落去，都會有幾日，仲有考試。係咪嗰啲題目係唔會 repeat 㗎？唔係㗎，唔會㗎，唔會㗎，應該唔會。我哋即管睇下之後仲有啲咩有趣嘅題目啦，再同大家分享啦。好，拜拜。拜拜。